原本課咗一嚿水，諗住試玩 C Dance 2.0，點知呢個立撚霎 C Dance 2.0，佢而家竟然驚咗荷里活，話咩唔會將有人樣嘅片喎，搞到我嘥咗100幾蚊啊屌！但係我都已經課咗100幾蚊落去啦，咁冇理由咁嘥噶嘛，唔通擺啲 credit 喺度唔用咩？於是我就決定取咗盡佢，玩完晒呢度咁多個 model，咁就睇下佢哋嘅表現係點啊！咁為咗呢個公平起見啊，咁我每一次打嘅指令都係一模一樣嘅，係冇變過嘅，所以大家放心，裏邊係完全冇任何不公平嘅成分喺入邊嘅，因為我係課咗金噶嘛。咁首先咁就梗係大家都聽過嘅 Elon Musk 整嘅 Grok 啦。咁呢個由免費變收費，咁究竟佢嘅 service 係咪好咗呢？咁我哋首先就嚟去片啦。Another beautiful day today. I found some delicious bread. 咁其實張圖呢，我 input 落去係9:16嘅比例嚟嘅。咁我夾硬要佢將16:9啊，所以佢就夾硬同我壓縮咗張圖啦。咁可以見到啊，我 input 落去嘅台詞係日文嚟噶嘛。咁但係佢好堅持要同佢翻嚟做英文啦。咁所以呢一樣嘢，我係會扣佢分嘅。同埋佢呢個動作啊，佢嘅右手嘅手部動作係唔多啦，腳部動作都係唔多啦。咁佢係一個睇出佢係一個好簡單嘅 model 啦。咁同埋佢食包呢度有啲太過寫實添。咁所以如果10分滿分嘅話，我只會俾佢5分。係啊，因為自從我用完 C Dance 同埋呢個可樂 AI 之後，我對張片 AI 嘅要求亦都嚴格咗好多，所以我已經翻唔到轉頭。Next 之後就係受到好多公司中意嘅 KLING 3.0啦。咁雖然我都唔知點解佢有啲咩咁好，好到咁多公司都要求啲人要識呢個 AI 啦。咁但係我見有得玩，咁咪玩咯。好，去片。Another beautiful day today. I found some delicious bread. 好啊，咁一睇就知條片係絕對唔合格嘅，因為首先佢有擅自改捻咗張圖嘅畫風啊，仲要變到咁樣衰喎。明明我個女咁可愛啊嘛，跟住之後佢講嘢嘅時候，佢一路講嘢一路食包，就已經好唔合理啦呢樣嘢。即係你食緊嘢嘅時候講嘢咧，係咪會唔正先？咁你冇理由咁正噶嘛。咁所以同埋佢食包呢個動作都係極度唔自然咯。好，睇下咁唔自然，同埋佢又係啦，佢又係完全 jam 唔到我嘅日文台詞啊，又係變咗英文啦。咁所以呢個我只會俾4分佢。好，next 就係啱啱宣布要收皮嘅 Sora 2啦。咁其實雖然佢官網收咗皮啫，咁但係出邊嗰啲 agent 咧都仲有佢喺度嘅。咁我哋都睇下佢今次嘅表現係點啦。I found some delicious bread. 首先佢畫風方面咧，佢就冇乜點改到嘅。咁呢個係我最欣賞佢嘅地方啦。咁但係佢呢個佢嘅動作都係偏簡單嘅，好明顯大家可以見到。同埋唔知點解佢又好中意放大個人塊面啦。我上一條片教人用 AI 張片，佢又係咁啦，又放大咗塊面啦。唔係呢度佢食包度係有啲麵包碎嘅。咁呢啲 detail 位咧，我係好欣賞佢嘅。咁但好可惜啦，佢都係翻譯唔到，即係 jam 唔到啲日文嘅台詞啦。咁所以呢個位我都係會扣佢分嘅。咁但係因為畫風同埋動作方面咧，我覺得佢係好過頭先嗰兩個嘅。咁所以我係會俾8分佢嘅。咁扣咗2分係點解咧？就係因為 C Dance 同埋可樂咧，喺我心目中已經佔據咗頭嗰1-2位啊，所以佢就可以排第3啊，哈哈。就係 VEO 3.1啦。Another beautiful day today. I found some delicious bread. 咁呢個我都唔知點講啦。首先呢個明明係掛喺個鋪頭出邊嘅裝飾啦，我唔知點解佢可以當係佢拎喺隻手度啊。
跟住更加神奇嘅就係佢突然之間會變咗塊包啊！大家見到喺度呢度突然之間突然之間就變咗塊包，跟住就俾主角食咗個肚啊，係咪好搞笑嘅？咁但係畫風方面，佢都叫做有少少還原我嘅畫風嘅，唔係還原啦，即係有跟我畫風嘅。咁但係佢嘅動作都係比較簡單啦。你睇下佢隻腳係冇乜點喐過嘅，真係，即係個動作冇話好自然啦，同埋都有啲怪啦。咁所以呢個我會俾幾多分呢？5.5分啊，5.5分啊，係啊。Next，跟住就係 WAN 啦。Another beautiful day today. I found some delicious bread. 咁都係啦，佢係完全 jam 唔到日文嘅，咁呢個我已經都預咗噶啦。咁我覺得佢，如果你話佢係日系可愛畫風嘅話，我覺得佢呢度有比較似係美式嘅可愛畫風多啲。呢個可能係我個人嘅睇法啊。咁但係佢呢個還好啊，睇得出佢都係一個比較簡單嘅 jam 片 model 啊。咁所以呢個我覺得佢不過不失啦。呢個我俾幾多分呢？7分啊，7分啊，係啊。好，去到最後一個啦，嚟到最後一個啊，就係 LTX 啊。Another beautiful day today. I found some delicious bread. 呢個已經唔使睇噶，呢個直接0分啦。呢個係啊，咁相信都唔需要我解釋太多噶啦。唉，望見都覺得眼冤啊！如果你叫我放一嚿水就係做埋啲咁嘅垃圾出嚟，我真係要打鳩佢，真係要。咁我哋攞翻啲正常嘢做 background 先。係啊，咁如果想睇施丹同埋可樂嘅比較咧，咁我之前都已經出過片噶啦。咁如果想睇下可樂同埋施丹同一個指令張出嚟嘅片會係點咧，咁就可以睇翻我 channel 之前嘅片啦。咁可樂 AI 就喺影片嗰度，而施丹咧就喺 source 嗰度嘅。咁如果可樂同埋施丹是我俾分嘅話咧，咁一個我會俾9分啦，就係可樂；另一個就會俾9.5分嘅。咁至於詳細嘅原因呢，咁我都已經喺上次直播度已經講咗噶啦，咁大家可以去睇翻嘅。咁呢條片就 show 咗幾個 model 嘅 jam 片表現啦。咁總括嚟講，睇嚟都係施丹最勁啊，都係其他呢啲，我覺得佢真係似係一啲未完成嘅嘢咯，即係佢未做完就夾硬推出嚟去收人錢去呃錢咁樣咯。咁都係戴翻個頭盔先，呢啲純粹我個人意見啫。咁如果你覺得邊個 model 喂，其實都幾好用喎，咁都可以喺留言開心 share，大家一齊研究下嘅。或者你想為某一個 model 申冤，都可以喺下邊留言噶，我咩留言都會接受噶。好啦，下條片